大家要知道就我哋頭先講嗰一年班、2年班、3年班、4年班，咁然之後知道點樣去識別自己嗰個階段之餘，又點樣去訓練我哋大腦？我成日都話訓練大腦啦。咁又問下大家在座咁多位，好誠實咁講，邊個覺得自己開始有啲冇記性啊？唔記得拜八達通啦，漏咗電話啦，食咗藥又再食啦，轉車嗰陣時候又唔記得落車啦，明明認得你樣，但唔知係同學定係邊個，你個名又唔記得啦。OK，約咗人會遲啦。嗱，我試過一個60歲唔夠嘅高管女強人大老闆住山頂嘅，佢嚟過有一次好差嘅經驗，就係佢哋一班有錢太出去食飯，收晒錢，大家夾錢，夾咗錢之後唔夠5分鐘，陳太你未俾錢喎，大家即刻望下，5分鐘之前大家俾晒錢，你唔記得啊？咁如果你作為一個高管，你喺公司簽咗支票唔記得，又開支票 ，OK？ 或者公司嗰啲銀行密碼唔記得咗，咁點啊？你個決策，你個執行力，我望住你呢個經理嘅喎，你叫我去做嘢，我聽唔聽你講，好尷尬，好不安。咁你哋有乜嘢覺得自己記性好似有少少差啦咁樣？坦白從寬啊嘛，係咪啊？有冇記性差？有。係咯，有咩記性差？俾啲例子聽下。就話頭先出嚟，鬼獎又唔記得攞，電話又唔記得攞。哎呀，我都係嚟㗎，我哋大家都係咁。仲有咧，你哋有冇咩冇記性？星期幾時啊？唔記得咗喎，幾時你咧？唔記得人嘅名。係啊，越嚟越係啊！你咧有咩唔？行錯路，明明就行開。有冇試過去商場去洗手間，揾完商場嘅洗手間出翻嚟？喺邊度出翻去？有冇試過？嚇？洗手間有幾多出得㗎？係咯，咁你有冇迷途啊？係咪就係咯？係咪有咁啊？你有咩個？你有咩？唔記得喺廚房攞嘢入去攞唔知喎。係啊，諗啊，咁咪就又係啊，咁就記得翻。係啊，一入去廚房攞咩咧？係攞刀定係攞叉咧？落湯落鹽，落咗一次又落第二次，跟住又落第三次，買嘢買完又去買咧。你咧有咩記性差？佢成日食咗藥味咧，諗一諗哎呀，先唔知食咗。唔係食咗藥味咧，所以嗰啲盒仔好重要啊嘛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早晚嗰啲啦，哇！嗰啲盒仔真係救命盒嚟嗰啲，係咪咁啊？係啊，你有咩嘅記憶就差？買嘢寫住張紙落去，到時都唔記得，睇張紙都係唔記得。哎呀，即係寫字都唔記得嗰張紙，唔知擺咗邊度先，慘啊！你知唔知啊 ？OK 啊，好啦，嗱咁啊，以下咧就做一個記憶嘅測試。啦嚇，咁上一次我哋係考一個專注啊，今次我哋考記憶，咁啊大家留心聽咯喎嚇。65白蘭花，74蛋撻，火炭，助聽器，柴灣，佐敦，你記住啊！呢幾本呢，就係沙田威爾斯好辛苦先至可以排咗入去做認知訓練，1年班、2年班、3年班。OK， 雖然呢，佢係收你100零蚊，但係搭的士來回咧，即係送我奶奶啦。然之後咧，阿大少奶同埋阿大少一齊去護駕啦，嗰度幾多錢你知唔知 ？OK， 係啦，咁你認知嘅訓練係做咩咧？一陣間俾你睇。咁頭先我講咗幾啲考你哋記憶嘅，記得啲咩？繼續啊！白蘭花、火炭、助聽器。台灣啦，你睇，OK。都記講咗咯。仲有咧？白蘭花、74歲。係啊，啱啊，好叻啊！講晒啦嘛。
講真咧，係咪最好咧？同場咁啊，咁啊，呢個就係短期記憶啦。記得一樣咋？哦，咁都好啊，一樣啊，咁8個朋友一人記啲咯。嗱，呢個就係叫做但係唔係短，同埋啲生活㗎嘛？就係咯，所以咪就係你冇8個你一齊噶嘛，咁所以呢個就係短期記憶啦。OK 啊，頭先我專登喺度講咗一樣嘢，再考翻你。原來我哋嘅海馬體，我哋嘅短期記憶就係呢個係咁嘅困難出嚟。好啦，好啦，家居條件點樣做訓練呢？我話問一問大家，屋企有麻雀啊？有冇麻雀啊？有冇啊？有嘅舉手。有冇麻雀啊？梗係有都唔得，邊有腳啊？OK，有冇麻雀啊？有冇打麻雀啊？識唔識打麻雀啊？有冇打麻雀啊？有，你有冇打麻雀啊？睇人哋有冇啊？知道咩叫麻雀啊？梗係知啦，中國人嘅文化啊嘛。碰啊上有冇啊？有冇打？有都冇打啦，攞翻副麻雀出嚟啦。OK， 好啦，同大家玩下先嚇。嗱，冇錯啊，我哋呢個濕字大海嘯，即係講緊啲亞茲海默症係一個海嘯嚟。咩叫海嘯啊？咩叫海嘯啊？唔知幾時嚟，而且係嚟得好大、好急、好多人中招。但係喺你哋嚟講呢，其實你已經有個知道佢係會嚟緊，所以做好預防。好啦，家居訓練 ，OK， 麻雀大王攞翻出嚟，啲發明 ，OK， 1、2、3，扭身 ，OK， 好，記得咩？好精靈喎，佢得喎9同4索，跟住好幾好記憶啊！點解唔喺家居攞翻佢出嚟去訓練下咧？OK，再嚟講下，1、7問2索2、 9同3，OK。睇住嚟講睇得。咩話？睇住嚟講。睇字又唔算係記得咁嘛？你真係啊，對個啱，呢就係咩9同2索7問。喂，個個都好好記憶喎，開車真係得喎！我哋啲偉大嘅發明喺晒度喎，啱啊，係嘛？幾好記憶啊！OK， 好啦，嚟咯喎嚇，1、2、3，打 OK， 有咩啊？發財同埋3索，好。頭先見咗咁多個。話我俾你聽，記得邊幾個？講俾我聽。啱啱嗰個掛住嘢又分心啊嘛，唔專注啊嘛，我明啊。OK， 好啦，頭先咁多個，記得邊幾個？等等先啊，得。冇喎。4索9萬。9同2索7問。係同上，3番2番，哇！點解唔攞翻出嚟玩啊？有啲咩啊？仲有啲咩啊？好呢個咩啊4索2。嚇4索。謝你 ，OK。7問。嗱，集體回憶喎。9同。呢個咧9同9同。9啦，9萬啊！唔好碰啦，OK。咩啊？3手3同啊！真係，哇咁好記憶嘅我哋。睇到條你睇到嘅。9同，好叻喎。OK。
二索二同二萬，邊個話？ 20咁好記性啊！哇，記憶喎，好啦，而家就將默書咁樣默翻頭先嘅牌出嚟喺你張紙度啦。OK。哎呀，一個集體作答，一個就係個別作答。有啊，你有筆啊，有紙啊。OK，你寫翻佢出嚟啊，睇下得唔得啊？唉，麻雀又真係幾好嘅喎，家居可以做到嘅喎。你默翻佢出嚟啊！睇下默到幾多啦 ，OK， 試下玩啫 ，OK， 係啊，寫翻佢出嚟啊，係啊，寫翻佢出嚟，係啊，大家係幾多年班啊？攞翻啲麻雀出嚟玩下啊，考下記憶啊，係啊，唔識麻雀唔緊要㗎，當佢遊戲就得㗎啦。記得噶嘛，畫埋個圖案出嚟。點解個圖案咁緊要啊？我哋餵營養呢個位啊，視覺位啊，個圖形嚟噶。你一定要用圖片嚟到去記好呢件事，係啦，記翻佢出嚟啦，俾啲信心啦，係咪啊？畫我個公仔出嚟啦，哦，狗童畫個狗童出嚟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啊，好叻啊，你哋。記得4樣就都好啊，咪集體回憶咪好咯，係咪？要做啲腦部訓練㗎啦。圖畫共記唔記得有個發字啊？起碼都寫個發字啊嘛，寫得係啦，唔係俾分數，只不過俾你睇到原來記憶咧係真係要專注，同埋家居有好多嘅訓練你都可以學㗎。你而家麻雀啫，你同啲老人家擺幾個，一個遙控機，一個手機，一個相機，擺咗喺度，望一望，記得啲咩啊？相機、手機、遙控機，係咪啊？咁就係家居嘅訓練嚟㗎啦，你自己要去諗一諗。OK， 得未啊？好啦，嗱，你睇下有幾答啱啦嚇。開估，係讀出嚟聽下。係啊，啱唔啱？睇下六合彩啊！哇，得啊！呢個麻雀邊頭嚟㗎，哇，好記性麻雀。OK， 咩講咩啊？哇，咁好記性嘅，哇，發咗嗱，個個都精英分子嚟㗎。好啦，好重要嚇，呢度咧。同我配起佢，就係949，寫啊，係啦，寫起佢949 729 38。同埋8啊，呢個數字做咩咧？